主席，即係我哋而家講到講國民教育，講到震天價響啦。國家梗有歷史噶嘛，係咪？我哋有25史，有啲人為咗寫歷史咧，就不惜即係呢一個犧牲。咁啊，文天祥生咧，文天祥咧就講過噶啦，係咪？咁我都講過多次啦。這個方孝孺咧就唔肯屈從於呢一個燕皇帝。要他改歷史，就遭到咧诛十族之痛，門生都死埋。呢個固然是古代的人，古代喎，冇現代觀念嘅喎嘅人，為咗保存歷史付出嘅重大嘅犧牲。今日我哋有現代嘅觀念啦，講現代觀念嘅時候咧，朗朗上口。有咁嘅錢啦，有咁嘅技術啦，無需要抄啦，唔需要喺竹片嗰度整啦，影印就得噶啦，或者影就得噶啦 ，scan 就得噶啦，咁都唔做，咁仲要有個司長啦，啱啱升喺局長升上嚟咧，就話即係得噶啦呢啲咁嘅嘢，所以林局長啊，林司長唔係局長，唔好意思，你真係有機會做特首，分分鐘嚟合埋你夠無恥啊嘛！特首的資格就是無恥，就是講假話、講廢話、講白話，你都差不多有這樣的功力。嗱，這個審計署署長就講曬嗰啲資料出嚟噶啦，當然唔關你事，局長，以前個局長，你梗係司長，以前係局長，關你鬼事咩？但是個問題就是在於你今天來答的時候你就代表政府的，你仍然繼續在講大話，不用講啊，就是講我在這裡問你們政府拿的東西，譬如現在這個雷曼那件案爆了之後，我問兩個最需要負責任的人，這個任志剛、曾俊華、陳家強中間有沒有開過會，有沒有發過電郵，有沒有給過指示，一年之內給了我，哦，現在查完了，哥，到底有還沒有，應不應該給，沒有的，不用負責的，你要明白，我們是基本法賦予我權利來監察你的，就是說你要向我交功課的，你都不給了，那還有什麼給呢？所以其實今天講的故事就是兩句唐詩就講完，就是月黑風高殺人夜，滿城盡顯黃金甲。一方面就講天下無定，我們施政是怎樣開放啊，我們權為民所用啊，情為民所系啊，黃金甲。但另一方面就月黑風高殺人夜，看不到就殺人如草不聞聲，殺人如草不聞聲之外就要殺了那些歷史嘛，焚書坑儒不外如是。司長，你今天真的要答合本會，以前錯了你改不改，你的政府改不改，會不會有一部法例是強制你們去立案立黨，要保存，要分類，要俾個知情權俾本會同埋所有有關嘅人，即係香港人。歷史啊，你教國民教育唔係教黨大於國啊，唔係教黨外無黨帝王思想啊，黨內無派稀奇古怪啊。冇歷史的民族是咩嚟噶？或者個歷史入任意俾人刪剪的民族是咩嚟噶？係有啊，司長，你以前做政制及內地事務局噶嘛，都有讀過書噶。我哋嘅國家歷史咪由頭改到尾咯，由1949年係不停咁改嘅，邊個上台就改。不過唔係，共產黨都有個檔案室噶。他們都知衰，都知道始終要保一個真正的歷史檔案在這裡，
以備將來真係需要改嘅時候改啊，都要有個有根據啊，哥。你而家就仲差過共產黨，你就因為你冇歷史前途，冇信心。即係要個真，即係有個版本都唔要啊！阿哥，呢個先大罪啊！共產黨改歷史都要改噶嘛，係咪？而家又抄翻出嚟啦，又話哦，原來陳獨秀係好人嚟嘅，啊！一陣間俾阿毛主席鬥過嘅劉少奇，即係死咗一個叛徒內奸公賊，又係好人嚟，佢都要有翻個歷史噶，阿哥。而家你想為我平反都唔得噶啦，將來。冇咗歷史啊，冇得搞啊，主席，一個政府不為佢統治嘅人民，不為佢自己保留歷史，其實就係無歷史感，即使係對自己冇信心，不能夠俾後人嚟掂量。不能俾現代人嚟推敲，林司長，你一定要答呢個問題，你要答一答啊吳靄儀議員嘅問題。小弟才疏學淺，佢問咗你噶啦。咁你做，抑或唔做？做會撥幾多錢？立唔立法？一句到尾。你又唔好成日話人掟你。今日吳靄儀議員咧就冇掟雞蛋。佢掟咗幾條問題俾你啫，我都俾佢感受，唔掟雞蛋啊！咁你點樣先得㗎？有冇誠意去立法？你打一句得㗎啦，使唔使我寫部檔案法嚟俾你拒絕，俾嘢你做？如果你係夠膽話唔立嘅，我咪整部檔案法你探啦，喺我文嗰度抄好容易嘅啫嘛。你想唔想咁？你想唔想驚動黃仁龍？你快啲答啊！吳靄儀。唔好喺度無恥。